香港真係夠大，一條街嘅就。哦，即係喺香港仔嚟嘅。香港仔嚟嘅。哦，我知邊度。咁另外仲有一間叫做譬如話夏永記啊。夏永記我知。夏永記都 OK 啊。啊。佢都係自己做魚蛋嘅。係。你有冇見過佢工場啊？夏永記冇啊。佢喺油麻地戲院賣，即係有一度咪條街咪賣白鐵嘅。係啊係啊。嗰條街嗰度嘅。哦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你見到有好多門線喺度，即係自己做嘅。啊。咁有時你又會覺得一間鋪頭又叫自己魚蛋大王，但係啲魚蛋係運翻嚟嘅。係。有間你自己做嘅，即係你可能食唔出係有啲咩分別，但係你都會幫襯自己做嗰間。係。佢嗰啲魚片啊，好食到咧，佢外邊係脆嘅。啊。外邊係脆嘅，入邊咧唔會熱，即係唔係熱嘅，暖嘅。哦。外邊係脆，入邊係暖嘅。咁然後咧個魚味普通啦，但係佢個 treatment 好咯。唔係，因為你要嘥咁多心機做啊，除非嗰間鋪係自己，或者真係啲產品係有良心做。我話俾你聽，而家香港發達啊，做呢啲係死撚緊嘅，屌等於做醫生㗎嘛。你唔見香港而家做醫生會發達㗎？香港做醫生咪好似牛醫生咁咯。而家做乜食啦？嗰日我同我老豆咧去各個粉樓，係各個粉樓講緊係揾間診所做，係1500啊，係2個醫生做過1個鐘，係跟住我心咩診所啊？即係屯門有啲診所喺 offer 啲小手術嘅，係跟住然後咧我就諗2個醫生1500做1個鐘，即係佢真係冇執過你錢。哇！我覺得幾乎係免費啊，係啊，即係真係冇執過你錢。唔係就係你諗下，你好似我咁樣出去教書都收500蚊，真係冇執過。即係仲要係冇手藝㗎。唔係因為而家好難揾食啊，做醫生你冇翻2-3招殺手鐧，冇翻頭客啊！屌你睇傷風咳，好老實講，睇一次唔好，你唔會翻去睇第二次。係咯，跟住然後你講緊人哋有手藝啊，跟住然後2個醫生一齊做，讀下書。哇！屌，全部嗰啲唔知乜撚嘢大學咁樣，係啊，喂，都係1500蚊。即係而家真係。跟住咧，去之前咧，佢同我講話，喂，我預先要消毒咗呢個手術室先㗎，咁樣。啊。咁然後咧，佢話。咪真係手術室嚟㗎？係啊，有手術室㗎。跟住然後咧，佢話我而家做唔到，佢話咧我一定要趁食飯嗰段時間翻嚟做，咁寧願唔食飯。係。即係如果我係一個醫生啊，其實啲病即係入到嚟，我當你100蚊個咁嚟啊。咁我寧願一日做多10零個個啦，咁樣，咁然後咁食飯好緊要啊嘛。係。哇！你喂，唔係啊！你聽我講啊，而家你唔好睇醫生有啲咩高尚先啦，屌你諗咩好撚慘啊！你做醫護界，你都唔好諗住，屌你諗咩醫生律師又好嘢，我話俾你聽，律師冇生意，醫生冇生意。你而家見一樣嘢就係醫生周街都係，真係周街都係。你唔會入呢間，你入第二間嘅。即係個競爭係大到咁啊，反而收益少啲喎。我入去坐咗個幾鐘，一兩個人入嚟拍門。係啊。講緊自己都幾年冇睇醫生，你都睇到佢都應該幾仆街。係啊，好撚到啊！而家做律師啊咁撚樣，屌你老味！你買樓，你唔好成日諗住打官司啦，打官司屌你有幾多單啊！不過就講真啦，即係近年係我琴日又去咗一個婚禮咯。啊！即係講緊話，而家香港所謂好難發達，其實都有啲人仲喺度食緊啲水味嘅。係。即係又係做 I band。係呢個講緊話，成家即係成家人請咗幾台啦，係親戚係搭飛機過沙巴，係請佢去玩去食飯，係啦，即係咧，然後嗰個喂，筍哥，你唔好諗住啲人有錢借錢翻嚟唔得㗎，亦都有咁可能，即係佢真係要衝大頭鬼冇撚計喎。我有個 friend 佢個啱啱又準備結婚啦。咁佢話佢結婚嗰日同佢食飯嘅時候，哇！我見到佢隻手指好撩嘅，揼住隻戒指差唔多大啦。哇！咁撚大隻。跟住然後佢同我講，唔係笠住隻戒指咩色先屌？咁我冇睇啦。但係跟住然後話買咗樓啊喺西半山。咁男朋友又係 I band。係。咩叫 I band？即係 invest。我嗰啲投資銀行。係投資銀行。即係其實咧，香港即係我有個 friend，我近排我聽女朋友講話，有個 friend 佢又唔做嘢啦，佢又唔做嘢，係咩？又唔做嘢啊咁樣，跟住然後佢話，佢老公就揾到，佢老公係好賺到錢嘅，係，跟住然後就話11月又逼佢去馬爾代夫旅行啦，係。我心諗，佢講嘢都幾知道喎。唔係，同埋一樣嘢，我覺得揾到錢，你 I band 嗰啲一陣風咯，可能。好難講啦，即係呢個其實佢。唔係，同埋你湊到個咩客咯要。佢膽量都大嘅，同埋。係喎，只要你好似雷曼一單窿咗嘅時候，你行出街都驚俾人打。啱啊！係啊，同埋呢個你都要靠自己炒賣咯。啱啊！你中間你係冒緊一個好大嘅風險嘅。係啊。咁呢啲嘢佢哋有苦自己知嘅啫。
咁啊，你瞓唔到覺咧，食唔到嘢啦。你又唔可以話人哋真係即係完全係即係完全唔使付出就呃你嘅，即係等於當年雷曼幫人做買賣嗰啲，你一日可以因為我接咗個 case 係咁嘅，咁你話説呢個醫生講翻出嚟，咁嗰條友咧就雷曼爆咗煲之後就冇喺啲投資銀行做啦，咁佢平時咧就住喺嗰個叫洋日居嘅，咁住洋日居有錢啦，揸兩架保時捷，即係一架係太太，一架係自己嘅，咁就平時就揸出揸入啦，即係太太唔使做嘢，咁撲一街之後乜都冇撚晒。乜撚都冇撚晒，咁人哋唔會再請翻嚟嘅，即係第二啲投資人唔會再請翻嚟，因為你嗰單嘢嗨咗之後係，即係你嘅名譽上面受咗損害啊，咁佢咪繼續即係睇下啲咩撈咯。係。即係佢一次過乜撚都冇晒咯，因為你全部都供噶嘛，大佬啲嘢唔係全部都靠過買噶嘛。係，不過我就覺得咁咯，揾錢呢家嘢，即係大家聽眾咧，有時都即係睇定呢個時代有咩位置佢真係賺錢嘅。又合乎你自己嘅品性嘅話，咁你咪衝個頭埋佢咯。即係有個時代，曾經香港有個時代影晒去揾錢嘅，咪衝個頭埋佢咯。咁而家唔揾錢就唔會衝過去啦。係啊。不過而家香港好難到，有啲即係發大達嘅嘢啊！你即係諗都唔使旨意諗啦，基本上即係唔會話由手作仔做起做到會發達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即係你話揾兩餐就有嘅，發達啊真係冇啦。即係以前做中港司機買幾個貨車翻嚟都發到達㗎嘛，而家冇呢咁嘅嘢㗎啦。或者唔使諗話真係發大達嘅，發個小達都得嘅啫。咁啊，咁兩餐咯。但係我諗其實而家你諗住，哇！即係一年袋翻一嚿水咁樣，其實都好困難。好困難，真係好困難。係啦，100粒都講真都唔係好多錢啦，即係你個月3-4皮就100粒啦。係啊。咁100粒都好困難。困難。即係你而家叻到極，啲友咪1-2萬咯。係啊，2萬鬆啲咁。好困難㗎，即係而家香港揾食真係唔係講笑真係。咁好啊，今日我哋講緊係咁多啦，拜拜。